梅菜炆五花肉咧就搞掂啦，比梅菜扣肉咧真係簡單好多嘅，可以一次咧炆定一大兜放喺度咧慢慢食，隔餐咧都好好食嘅，仲加入味添啊！呢梅菜乾咧有9成乾噶啦，而且冇咩沙嘅。呢梅菜乾咧咪鹹菜啊，唔係好鹹嘅啫。浸軟之後再沖洗多2次就 OK 啦。見到未啊？呢梅菜乾冇沙嘅，好乾淨。炆梅菜五花肉咧用啲肥啲五花肉都唔怕嘅，因為最後吸到啲油分之後咧好好食嘅。落少少油先爆香啲薑片，又將五花肉倒埋落去，想上色靚仔咧唔好煎佢，直接倒4茶匙頭抽，咁樣收咧啲五花肉就好上色啊！炒到有少少金黃出油咧就轉去煲仔。啲梅菜想香啲咧，我哋都炒佢，唔使洗鑊又唔使放油啦，炒到佢乾身咧就轉去煲仔。咁樣炒過啲梅菜咧香好多嘅，跟住咧再放2粒冰糖，想香啲咧加多塊白角，然後倒滾水將佢浸住，再擠圈蠔油提鮮，唔使放鹽啦，啲梅菜有少少鹹味噶啦。吸蓋大鑊煲滾轉細火燜半個鐘，噔燜成40分鐘啊！冇咩胃口時整個梅菜五花肉咧就超正啦，即係一匙羹仔梅菜咧就可以食一碗飯。有冇睇到啲咁肥啊？四身肥而不膩，超級軟糯。啲梅菜咧真係好送飯，真係閒地食3碗啊，正。我係小苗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